今日想食乜嘢啊？我去買餸。啊？等等，我自己去買，我會睇住。去邊啊？表哥做咩啊？今日得唔得閒嚟表哥屋企食飯啊？嗯？喂，終於等到你哋。喂，今日得唔得閒嚟我屋企食飯啊？得，冇問題啊！屌。點解佢過嚟你又唔講嘅？好彩我哋今日食奧馬卡西啊，夠你嘅份量啦。先飲個湯啷個口。點解係紅色嘅？紙巾都跌埋。哇！屌你老味，火龍果燉豬骨喎！嗱，潤啊嘛，美容就有花花添。飲唔飲得㗎？原本俾我㗎，而家俾你飲啊！薑味嘅，薑好似仲大嚿過個火龍果。應該仲唔會有下一個餸吧？點會冇咧？招牌菜呢個係逢親客人嚟必食嘅，冇煮過嘅，放心。唔係以前係生食㗎嘛？我記得。係啊，而家都係生㗎，都係生嘅咩？趁熱食。吃飽吧眼淚都出埋嚟。係咪好 fresh 啊？你快啲食啊！仲有啊，下個菜㗎。唔係啊嘛，唔得咧，真係好難頂啊！嗱，送俾你，咩嚟㗎？幫手頂頂佢。咩家伙啊？哇！得唔得？呢隻咪雷諾雙子星標啊嘛，520我送俾佢㗎。520？佢中意鏤空機械錶㗎嘛。哦，鏤空㗎。方樽齒輪錶殼搭配鉸剪線條，款式好大牌，搭配好有型嚇。佢嘅細節唔比瑞錶差㗎，你都有同款咩？而家咪有咯。冇睇錶啦，食餸啊嗱，呢個清蒸帶魚啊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大葱啊！你哋廣東人咪食蒸魚嘅咩？蒸魚放大葱嘅咩？咩最尾咪要灑葱花㗎嘛？葱花嚟㗎。嗱，呢個咩嚟㗎？我哋食啲蔬菜先。好豐富。梗係啦。哇！呢個 OK。哇！大佬你點會覺得 OK 嘅？又生蒜又生葱又大醬冇咁嘅。蒜啊，就係生葱咯，東北餸都有加㗎。我是東北人。 ？OK。做咩又有豆腐嘅？你又撈埋一齊食㗎？哇！唔得，有啲近。有冇啲清淡啲有飯啊之類啲嘢？日本嘢啱唔啱喂，㗎？啱啊！日本嘢梗係啱啦。又多一個中介。日本係呢個世界上平均壽命最高嘅國家，人哋都係食呢啲。你想唔想長命啲啊？長命咩？係。哇！同我巴葱。怪唔知得日本仔咁長命，咁都頂得順。配下啲堅果補充一下優質脂肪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得唔得啊？好似個蛋黃直接放咗個嘴巴好度，唔好食啊？好鬆軟。得唔得啊？今日最佳。喂，究竟咩嘢嚟㗎？呢個哦，呢個呢個大樹菠蘿滑嚟㗎，大樹咩魔核啊？切死啊你！我琴晚食咗2下先掠出嚟㗎。咧進口食品。有陣蛋黃味啊嘛。嗱，最尾一個甜品啊，食埋佢啊！呢個睇起身
應該係最紮實㗎啦，唉。